嗱，我哋今次咧講到嘅主題咧就係聖靈充滿提升我哋嘅靈命同埋侍奉啊！即係我哋其實個個人都可以經歷到聖靈，同神有一個密切嘅關係。當你嘅心好感激神咧，神嘅同在就會越嚟越強喺我身上嘅。嗱，聖靈咧係充滿咧係回應我哋好多嘅問題同埋需要嘅，因為其實基督徒個個都有不同嘅問題，家庭問題啦、情緒問題啦、人嘅關係啦、前路啦，好多樣嘢或者侍奉嘅問題啦。靈性的問題神都會幫我們的。羅馬書八章二十六節那裡講到聖靈是幫助我們的軟弱，祂幫我們的，祂用親自用說不出來的嘆息替我們禱告，即是祂時時為我們禱告，時時感動我們，祂時時跟我們有密切的關係。所以第一件事是不是我們找神先，因為神找我們先，神找我們先，是神見到我們的情況，祂很關心我們，時時想去愛我們，所以我們有信心神不是遠的。嗱，的而且確很多人覺得神很遠的，很多人找我都話啊，覺得神很遠啊，祈禱好像得不到幫助啊。咁我想話咧，神是真係好近的。羅馬書八章啊五章五節一起讀嚇，有經文就一起讀啦。因為所賜給我們的聖靈，將神的愛澆灌在我們心裏，真係可經歷到神的愛嘅。我自己1998年嘅時候咧，布道家為我按手祈禱，一按手咧，好似電流咁入嚟。同時咧，好大嘅愛湧入嚟，係即時我喊得好緊要。哇！神啊，我唔知道原來你咁近嘅。咁我經歷到神嘅愛咧，我就話即係對神個睇法完全改變啦。我又好中意親近神，亦都用好長嘅時間親近神。而後來發覺咧，一企親到一諗親耶穌咧，即刻神嘅力量即刻嚟到嘅。即係第一次我呼叫嗰時咧，即係當我經歷之後咧，有一次呼叫，一呼叫耶穌，一呼叫即刻覺得能力湧入我裡面。咁就話哇，原來神咁近嘅，咁令到我咧對神嗰個觀感好唔同啊！即係祈禱即時有經歷，咁而後來咧就隨時一諗耶穌咧，即刻會經歷到喜樂。咁所以我真係覺得咧係神係好近好近嘅，係我哋個個人都可以嘅。以賽亞書61:1亦都講到咧，神隨時咧會，我哋讀黃色嘅部分咧，醫好傷心的人。同埋咧，喜樂由代替悲哀，就係咧，佢真係嚟到醫好我哋嘅傷心，同埋有喜樂賜俾我哋嘅，係可以經歷到嘅。神唔係好遠嘅。當你覺得人生唔知點樣樣咧，神係會幫你。咁有啲人話我人生都好掂喎，咁但係人生好掂只係今世嘅啫，只係暫時嘅啫，係唔係長期嘅幫助？當你有神嘅時候咧，你整個生命提升，而你跟從神嘅路去服侍主咧，去祝福人嘅時候咧。神的祝福就一直隨著你的。還有有時呢，有些人祈禱都覺得很難經歷神的幫助，即是說，即都有很多人跟我說的，即是說，哎，有什麼困難啊，很難經歷神的幫助。雖然我們不能夠說每一次我們祈禱一定照我們的心去做，但是神一定會做事，祂做什麼有時未必合我們的想法，但祂想法是最好的。當我們經歷過困難之後，就說神啊，原來你所做的工作是最好的。馬可福音16:17一起讀下，信的人必有神蹟隨著他們，就是奉我的名趕鬼，說新方言。18那裡說手按病人，病人就必好了。哪個人有神蹟啊？這裡說信的人就有神蹟，你凡信的有神蹟。好像剛才 Connie 說到，他有些問題都是他自己祈求，神就聽他祈禱，即是原來我們深信神的愛、神的同在、神的恩典，同我有密切關係的時候，神的祝福會臨到我們身上。雖然我們未必個個人我們祈求的時候照回我們的心意，譬如有些人已經是有絕症的，他有些真的好翻，有些沒有好翻，但有一樣嘢不同，就是他會更加平安、輕散、舒服。我試過亦都有一些真的是很辛苦的病人，祈一禱之後他覺得很舒服，覺得不再是在一個辛苦的狀況生活了，咁個人就好唔同啦，有喜樂啊咁樣。咁我試過有為一個人咧係有癌症嘅化療啊，係好辛苦噶嘛。當日我第一次識佢，同佢祈禱，佢為佢祈禱，佢話好辛苦嘅起初。祈完禱啦，我問佢點啊，佢又覺得好舒服。佢翻屋企祈禱，佢又話辛苦嗰時，佢又祈禱，佢又覺得舒服。其實我只係見佢一次喺醫院嘅啫，佢翻屋企嗰次我都唔知嘅，因為佢冇話俾我聽。直至佢後來離世，佢兩個女。就打話，其中一個女打話俾我，話俾我聽，佢睇到我張卡片，就話俾我聽，佢爸爸有呢個經歷，同埋翻屋企之後祈禱有呢個經歷。咁我真係好感謝神，就一次嘅會面，
改變了生命，讓他信了耶穌，還有他兩個女兒跟著呢，我就在電話跟他們祈禱，在電話就說我用播放出來，用個 speakerphone 播放出來，兩個一起聽到一起祈禱，兩個我就問他祈禱，問他有什麼經歷，有一個就說好像整個人飄起，另一個 又是這樣很輕鬆整個人飄起，他們兩個後來都在我們教會受洗，還有信主和跟從主的，還有他後來他帶了很奇妙，就是其中一個帶了他丈夫信了耶穌的，因為當時他丈夫是不信耶穌，是後來信了耶穌，他家人都有很多個信了耶穌，真的很大的恩典，其實我們個個都可以有神蹟的，是我自己其實很多很多次不同的次數去到一個，譬如有人請我去為他家人祈禱，跟住我就跟他祈禱，跟住我又為他家人祈禱，跟住帶埋佢屋企人信主嘅，即係神真係好真實。你想唔想都係咁樣樣啊？嗱，當你行喺神嘅路咧，你嘅生命就唔同。我希望大家唔好話啊，我嚟到第二節，第二節我就唔使跟從耶穌啦。千祈唔好咁講，因為咧，當你呢、這個世界所有福氣都係神嗰度嚟嘅。當你冇耶穌嘅時候，你有嘅福氣只係短暫，同埋你嘅前途你唔好把握，你前面嘅路你唔好把握嘅。但係神，如果你跟從神咧，你嘅讀書啦、做工啦、將來的婚姻啦、你的家庭啦、你將來有的兒女啦，全部神都掌管的。如果你一開始就跟從神啦，你以後的生命都會非常好的。約翰福音四章廿四節，即係講到點解咁多人咁難經歷神啊？一起讀下，神是個靈，所以拜他的必須用心靈和誠實拜他。就是咧，當你用心靈誠實敬拜咧，你所經歷就會很不同的，即雖然人人都信耶穌，但是呢為什麼有些人祈禱那麼不同呢？個分別就是你用個整個心靈去愛慕神。這件事好像很深奧，但其實很簡單的，即是第一基本上就是你很喜歡神，很歡喜神，整個心靈很看重神，很看重神的事，很喜悅神，神的工作就會在身上就會很真實的，就不要祈禱的時候好像是咁以祈禱，而係咧好深信神咧，好愛緊我哋嘅。同埋好多人覺得靈命軟弱啊，覺得神好遠啊，覺得冇咩力量啊。使徒行傳四章三十一節，禱告完了，聚會的地方震動，他們就都被聖靈充滿，放膽講論神的道。哇！祈完禱，跟住咧聚會嘅地方震動，佢哋就被聖靈充滿，跟住放膽講論神嘅道。嗱，聽上嚟好似好遙遠喎，但我想講俾大家知。即是我自己去不同的地方宣教，有些地方那些人的反應很強烈，即是他們很投入很放，真的看著他們經歷聖靈，跟著很火熱，整班人願意侍奉主的。我其實即是我曾經幫過不少的人是經歷聖靈，跟著他們受訓練，跟著是願意侍奉主，跟著願意成為傳道人，你都可以一步一步給神去使用的，真的整班人改變的。即係好似 Connie 姐先分享咁樣，佢所經歷嘅，即係可能佢本身覺得啊，我都係個家庭主婦啫，咪做下家務咁啊，就係我嘅工作。但係可能有一日 ，Connie 或者其他人發覺，咦，我可以俾神用喎，我人祈禱嗰啲人會經歷嘅喎，你就開始覺得哇，我唔即係我可以突破啦，我唔係淨係做一個受服侍者，我唔係淨係做一個普通嘅信徒，而係我可以成為一個祝福多人嘅人。其實我在網上放了很多影片，都是我幫助不同的人，雖然這些人都是我有時一下子的接觸，不同的人有時有些人他會路過香港，他又會找我在其他地方來的，我又會為他祈禱，有時他 在外面他就看到我的影片跟著他來，我就為他祈禱，我就幫助他。其實我幫過人有多少我都不記得，即是數目是很多很多，也都很多款的。試過有一個是魔鬼教，他離開了魔鬼教信了耶穌，但他告訴我講魔鬼教裡面的事，他說他曾經試過一次，他們魔鬼教就用過五角星的，他有五個人就在五個角那裡就站在那裡，就不准走的，即不可以離開那個位置，他就呼求魔鬼出現，他是親眼看到魔鬼出現。他出現的時候是怎樣呢？他說好像光明的天使。咁咧，當時咧就有一個女仔咧就好歡喜啊！佢就跑出去，跑去嗰度就去擁抱魔鬼。但係當佢一跑去嘅時候咧，當佢魔鬼一伸開隻手
即刻係好大嘅黑暗，將佢包住、擁抱住，然後擁抱完咧，佢一擁抱嘅時候，佢就大嗌，嗌得好緊要。嗌完之後點咧？後來咧，佢即係瞓咗喺嗰度，瞓咗喺地下，佢哋唔可以出去救佢。咁啊過後即係完全過曬啦。咁佢哋出翻嚟嘅時候，見到佢全身咧係好似咧，即係俾啲嘢抓傷啊，全身都係呢個傷痕。後來係死咗嘅，即係魔鬼嘅勢力可以咁強嘅。咁我喺電話就同佢祈禱，同佢趕邪靈咧，佢都經歷到聖靈嘅工作。同樣啊 ，Connie， 我為佢祈禱嘅時候咧，第一次未曾同佢面對面祈禱嘅時候咧，我都喺電話祈禱，佢已經即時感受到神嘅能力。但因為我一聽到佢所講，佢成個人軟曬，好暈。咁我已經知道唔簡單噶啦，因為佢身上即係要趕呢啲邪靈唔簡單，所以我就冇繼續做。咁我就話你自己祈禱平靜落嚟，等我第二次見到你先做。因為如果我一做親咧，可能要做一兩個鐘頭喺電話就比較困難啦。咁咧我就所以咧就後來咁做。咁當時嗰個魔鬼教亦都係咁，即係我曾經為祈禱嘅人真係咩類型都有，不同身體嘅毛病啊，俾魔鬼影響啊，啊成日見到邪靈啊呢啲情況我都見過好多嘅。咁如果我哋同神有密切關係，你就會發覺神係好近嘅。我一齊講，神係好近嘅，神就喺我側邊嘅，神好想祝福我嘅，神好想提升我嘅，神好想使用我嘅，佢拯救好多失喪嘅靈魂，好多失喪嘅人，其實佢哋好慘。呢、這個世界人只能夠喺神或者魔鬼嘅手中，冇中間喎，即係冇一個區域係唔受兩方面影響嘅。因為聖經有講到，佢話咧嗰啲不信嘅人咧，喺啲悖逆之子心中運行嘅邪靈，即係所有唔信耶穌嘅人都係有邪靈喺身上。不過佢未必係邪靈附體，佢而係邪靈影響佢。佢即係話咧，佢就係受魔鬼嘅影響。咁一係咧就信耶穌，跟從耶穌，俾魔鬼離開啦，又係受神嘅影響。咁但係咧，有好多人信耶穌都係依然受好多魔鬼影響喎。因為點解？佢依然犯罪、發脾氣、低沉、苦惱嘅時候咧，佢係冇完全跟從耶穌。當你同神有密切關係，其實聖靈充滿乜嘢咧？就係同神有密切嘅關係啊！即係唔好諗得好怪啊，而係就係同神好密切嘅關係，隨時隨地可以經歷到聖靈嘅。隨時一諗耶穌，即刻神嘅愛、神嘅喜樂、神嘅能力即刻嚟到。你為人祈禱，亦都佢即時可以經歷到聖靈嘅。呢、這個就係神好想我哋個人都係咁嘅。你想唔想係咁啊？隨時經歷神。當你行久跟從神，你自然就經歷到神嘅幫助。同埋咧，好緊要就係一樣嘢，就係唔好停止，唔好話啊得啦，我而家釋放到啦，醫治到啦，咁我唔使跟從耶穌。因為咧，當我哋冇跟從耶穌嘅時候，魔鬼就一路進入，一路就好似耶穌所講嘅比喻，就有啲人咧趕走咗邪靈之後，屋企打掃乾淨，跟住咧就魔鬼又帶七個更惡嘅嚟，又七個即係更多嘅邪靈進入啦。嗱，好多人亦都擔心前路啊，同埋經濟喎。死啦！經濟有困難點算咧？咁樣咁咧，因為佢擔心啊，佢對神冇乜信心啊。馬太六章33節一齊讀啊！你們要先求他的國和他的義，這些東西都要加給你們了。呢個我哋講睇到好多樣嘅祝福喎。呢、這個首代表即係神嘅祝福傾到落嚟啦。右上角耶穌嘅救恩啦，神俾太陽與水啦，呢度咧係教會啦，然後咧就係有啊啲食物啦。然後健康的身體，有動物和有自然界，這些一切其實所有都是神給我們的。那你有些人說，那你信耶穌難道天跌的錢下來給你嗎？其實我們信耶穌的時候，神給你健康，有聰明智慧，你做到工，你就會能夠有入息，還有神是可以供應人，可以用特殊的方法去供應人的。所以我希望大家相信神真的可以供應我們的需要。我自己是經歷過很多次這些神蹟。曾經我是之前我在傳統的教會侍奉是完全經濟是不用擔心的，因為為什麼呢？每個月必定有入息，一定有穩定的入息。但後來我離開了傳統的教會之後，那時開始憑信心生活。有一個牧師就跟我說，他說如果你沒有經歷過在困難中你要依靠神的供應，你將來不能夠幫到那些人在經濟困難。咁我喺嗰陣時，我就堅持相信神你一定供應，但係當時嚟講係困難嘅。但係神一步一步開路，一次又一次，一次又一次。我嗰陣時仲記住，我仲記得。而家呢個問題解決，咁一年之後又點樣樣咧？一年之後我就會有一個
即係因為我呢、這個而家呢個解決方法一年之後就冇噶，咁我一年之後點樣樣咧？咁但係一次一次咧，神又會喺適當嘅時候，佢又會成就佢嘅作為噶。咁所以希望我哋大家都相信，神唔係淨係幫我哋上天堂噶，神都幫我哋今日嘅經濟同埋我哋生活需要，未必即時嘅幫助，但係神係總有佢嘅方法嘅。同埋亦都有好多人咧覺得侍奉冇力喎，即係冇呢咁嘅力量。使徒行傳一章八節啊，一齊讀。但聖靈降臨在你們身上，你們就必得著能力，並要在耶路撒冷、猶太全地和撒瑪利亞直到地極作我的見證。我們侍奉呢，嗱呢度講到耶穌叫嗰啲門徒，嗱其實門徒已經跟耶穌三年噶咯喎。耶穌有冇話好啦？我而家復活升天啦，你哋而家出去啦咁啊？耶穌係咪叫佢哋即刻出去啊？唔係喎，叫佢哋等候乜嘢咧？等候聖靈。而聖靈嚟到有咩後果啊？呢度話。聖靈降臨在你身上，你們就必得著乜嘢咧？能力，即係聖靈充滿咧。第一就幫助我哋同神嘅關係，隨時可以得到安慰，隨時得到力量，隨時咧你心靈有重擔煩惱，我哋為你祈禱個目的係想你學到點樣用心靈愛慕神、親近神，你隨時得幫助。咁樣咧你就唔使一定要依靠人，你一步一步慢慢越嚟越堅強啦，你就可以幫助其他人啦。咁你有呢個能力嘅時候，你自己得到幫助啦，即係你嘅同神關係好啦，跟住你為人祈禱，你都會見到神蹟。其實我哋去到見到人，或者我哋甚至我哋而家服侍緊嘅人都見到佢哋嘅困難嘅時候咧，有時都覺得佢哋好辛苦嘅有啲。但係神就係有呢個能力，即係好似 Connie 我第一次見佢嘅時候咧，即係佢係好困難嘅嗰陣時咧，即係總之各樣嘅嘢喺祈禱嘅過程佢都好辛苦嘅，但係咧過後就唔同啦。即係我哋真係睇到哇！神真係俾我哋能力，你想唔想有呢個能力啊？可以嘅喎，唔難嘅喎。你同隔離都講，你可以有聖靈嘅能力喺你身上。神好想祝福你喎！呢、這個能力唔係淨係俾你為人祈禱啊！呢、這個能力幫助你工作，幫助你有創意啊！其實好多次咧，嗱喺我嚟講，我就預備信息啦。神會俾我一啲意念嘅。有時在預備的時候，有時在講緊的時候，神會給我一些意念，神都會給你的。譬如我彈琴，神都會給我一些意念，怎樣彈得更加好的。我以前彈琴完全不是這樣的，那我就一步一步提升，一步一步提升。那我而最近呢是有一次呢，就是當我預備一個即是一些聚會的時候，我就在那裡彈的時候，聖靈很大的感動，我就很自由地彈，跟著我就說其實我首首歌都可以這樣彈，那我就開始很多首歌都是這樣，就很自由了。咁我喺星期一聽日咧，就有啲人咧，三點十五分就會去觀塘嗰度咧，就學彈琴。如果你有心咧，你都可以去嗰度咧去學習嘅。你有啲人就覺得傳福音同埋侍奉好冇乜果效啊，即係幫唔到人生命更新。喺呢個經文咧就講到，其實傳福音唔係淨係靠言語，亦都靠聖靈嘅能力嘅。羅馬書十五章十八節，除了基督藉我做的那些事，我什麼都不敢提。只提他藉我言語作為，用神蹟奇事的能力並聖靈的能力使外邦人信服。嗱，呢度講到佢藉佢邊兩樣嘢嚟到幫助呢啲人咧？邊兩樣嘢啊？言語同埋作為。咁咩作為呢？神蹟奇事嘅能力同埋聖靈嘅能力。所以聖經裏面講到傳福音唔係淨係用言語嘅，亦都係有聖靈嘅能力。其實在之前我們看過這個經文，在馬可福音十六章那裡講到，這個信的人必有神蹟。其實之前是講到你們往普天下去傳福音給萬民聽，由信而受洗必然得救，然後跟著信的人必有神蹟隨著他們。就講到大使命傳福音的時候，我們想幫到人，想傳福音的果效，我們就需要有聖靈的能力。大家有沒有發覺傳福音是困難啊？帶一個人信耶穌是不是容易啊？不容易的，有神蹟的能力都不擔保他一定會信耶穌，不過是會容易很多。因為很多人就 在個困難之中，他覺得神很遠，我們為他祈禱的時候，他經歷到神他的生命的改變。其中一個以前我的教友，因為我們教堂以前呢個個禮拜都有分享醫治的很多神蹟奇事，有一個太太，她的媽咪就有嚴重的四樣的病，心臟病、腎衰竭、糖尿病、腎衰竭
糖尿病，中風，咁咧就，然後咧佢醫生就話佢即係已經冇得醫嘅，咁所以咧就由得佢唔會洗腎，腎衰竭係佢最嚴重嘅，咁佢已經係好老噶啦。咁我去到為佢祈禱咧，我祈禱我就問佢，通常我都會問嘅，我話佢瞓喺牀啊，唔係企喺度啊，企唔到起身噶啦。我話祈禱有咩感受，有咩經歷啊？佢話覺得好舒服。咁我話你信唔信耶穌？佢話唔得，我拜咗觀音好多年，我唔可以信耶穌。咁我再去探佢，佢都係咁樣講。咁但係咧過程我就為佢屋企人個個邊個嚟親我就為邊個祈禱。無論佢喺屋企或者喺醫院，我都為佢每一個嚟嘅嗰啲仔女，佢哋都經歷聖靈。咁但係佢始終冇經歷，咁我又忙啦，咁我後來就冇去。但係過咗半年之後，有一日我就忽然間收到信息，嗰陣時仲係呢個短信時期啊，即係有個 call 機咁啊，收到短信，葉牧師你快啲嚟為我媽咪祈禱。咁我問點解啊？佢話媽咪今日問你啊，佢話點解今日葉牧師冇嚟？佢好似我前幾日嚟過咁，點解葉牧師今日冇嚟嘅？即係佢話今日喎，點解葉牧師今日冇嚟嘅？咁好似我前幾日嚟過咁。其實我已經冇嚟半年噶啦，咁但係神就感動佢，而嗰日係佢最後一日清醒嘅，佢就忽然間神就俾佢意念，點解今日葉牧師冇嚟嘅？咁就揾我，咁我就即刻為佢祈禱。祈完禱我就問佢，我話咧祈禱有咩經歷？佢話覺得好舒服。咁我話觀音有冇咁幫你啊？佢話冇。我話佛有冇咁幫你啊？佢話冇。咁我話你信真嗰個信假個？佢信真嗰個。咁你願意信耶穌啊？願意。願意洗禮，因為他已經瞓在床上了，咁我就跟他灑水禮。咁你願意拆偶像啊？因為聖經講到，除了耶穌以外，別無拯救。所以咧，亦都聖經又講到，唔好拜鬼，係拜神，因為所有的偶像嗰啲都是人，都是死了的，都唔係神嚟嘅，唔係創造天地的神。中國人所謂神唔係創造天地，佢本身都是有人生佢出嚟嘅。咁而耶穌唔同咧，就係佢未曾嚟之前，聖經一早已經預言到將來基督要嚟嘅，講到佢嘅生平，佢係邊個嘅後裔，佢幾時出世，喺邊度出世，佢行咩神蹟，同埋佢死後被釘點樣被釘十字架，然後咧就耶路撒冷會毀滅，即係預言關於佢嘅生平，生平嘅嘢，同埋佢死咗之後呢、這個世界會發生嘅事，一路打仗到底，即係喺中東一路打仗到底，都係聖經所預言嘅。就俾我哋睇到耶穌唔係佢嚟先開始基督教嘅，其實一早已經有嘅，喺聖經嘅開始已經有嘅。並且聖經嘅開始講到創世記咧係好特別嘅喎，因為創世記咧就講到創世嘅啦，所有宗教咧都係由嗰個人開始嘅，唔係由創世開始嘅。但係聖經由創世開始，但係我哋點知佢係真咧？就係創世記所記載嘅嘢喺全世界幾百處文化都有記載一部分。譬如中國人都有講到咧，女娲是用泥做人喎。女娲是嗱，即係好多人就覺得一種神話故事，但其實咧就係因為當神創造人嘅時候，人就知道神創造嘅故事啦，嗰、那個過程啦。咁由後嚟有洪水之後出嚟嘅就係挪亞同佢三個仔同佢三個兒婦啦，佢哋都知道神係真嘅。他們就將當時所發生的事他們繼續即是他們自己知道發生什麼事，然後後來這三個兒子就分開成為全世界的萬族，當他們離開的時候他就將這一部分帶去他們的地方，即是全世界沒有一個宗教是有這個世界歷史的開始的，但是聖經所說的是這個世界的歷史，因為最古老文化是沒有人控制到的，那些人記載寫下在山洞、或者某處在啲石頭啊記錄低呢啲嘢，係冇辦法能夠後世，即係冇辦法複製到嘅。而有幾百處嘅文化都有記載到呢、這個，譬如中國人講到啊，女娲是用泥做人，並且咧講到個天穿咗窿，所以落大雨。聖經都有咁講到喎。咁咧，然後咧就佢就聖經就講到有個天虹啦，佢就講到啊，女娲是咧就煉石補青天，而煉咩石咧就係五色石。咁五色石就係好似聖經所講嘅彩虹啊，但因為人會將古仔改，所以就將個古仔改咗變咗著煉五色石。但係聖經講到咧就係有彩虹喺天上嘅，咁即係俾我哋睇到中國人嘅古老最古老嘅傳說都有同聖經相符合，同埋中國好多古字、
很多字咧都係有聖經嘅意念嘅。譬如個義公義嘅義就係個羊喺上高嗰個羊字頭嚟嘅，下低係個我字遮蓋我。貪婪咧，樹林嗰個女即係夏娃喺個樹林嗰度貪食啊嘛，貪婪啊。咁咧魔鬼咧就喺個樹林有個鬼嗰度，就喺樹林嗰度咧去引誘佢哋。咁呢好多嘅字咧都係。在有人有本書咧，就將中國很多的字咧，同聖經嘅所講嘅事所配合的地方，就俾我睇到咧，即係聖經是唯一全能的創造天地的神所啟示的，是同其他宗教不同的。所以當人去拜其他嗰啲偶像的時候咧，就會有邪靈上身啦。咁而呢個婆婆咧就有即係佢就拜呢些佢就其實是不好的，咁我就需要同佢拆嗰啲偶像，佢就願意拆喎。咁咧，並且佢又第二日佢個女話俾我聽，佢話佢咧，佢話俾佢啲仔女同埋孫聽，你哋要信耶穌啊！耶穌真係好好，成即刻改變，喺度傳福音。並且咧，佢即係有一晚咧，佢又望住個天花板，有一邊望去另一邊，一邊望咧喺度笑啊！佢個女好安慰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已經大半年係冇乜講嘢，因為痛啊，就更加冇笑啦，痛點會笑啦？係咪？但係嗰一晚佢見到佢咁耐以嚟都冇見佢笑，佢就笑。咁個女就覺得佢梗係見到一啲異象，可能見到天堂啊，見到天使啊，見到耶穌之類啊。咁同埋咧，醫生話佢係會好辛苦嘅，因為佢有腎衰竭，嗰啲尿毒好高啊，高嘅時候啊，即係如果大家聽過啲引人尿毒高咧，就係、是、好似成身好似蟻咬咁啊，總之成身都好辛苦嘅。但係佢。臨終的時候咧，嗰段時間係好舒服瞓覺，並且咧，佢好似個 B B 有面又紅紅咁啊！佢哋就問醫生：佢話你話好辛苦啊，點解佢又唔辛苦咧？醫生話我都唔知點解。佢屋企人好聽話喎，我話你哋試下，佢哋嗰屆真係好好。當時喺屯門醫院，嗰啲護士都話：佢話從來冇一個病人好似佢哋屋企24小時服侍嘅，即係24小時有仔女喺度服侍。咁佢啲仔女又聽我話喎，個個都經歷聖靈，個個都輪流為佢按手祈禱，即係日日夜夜都係咁啊！所以咧，佢得到好大祝福，佢係臨終嘅時候係好舒服嘅。佢呢一家好多個信耶穌，嗱我就係咁樣去做嘅。咁我希望大家都係咁做，你有信心咧，你就越做越多。千祈唔好話，我得到方醫治，我就自己翻屋企啦，以為自己得到一切，其實唔係嘅，你未必得到更多嘅。好啦，而家我睇下聖靈奇妙嘅工作。第一，我哋去經歷神的愛啊！羅馬書5:5，因為所賜給我們的聖靈將神的愛澆灌在我們心裏。呢個世界的人都需要愛嘅，係咪啊？咁我咧為過好多人祈禱咧，佢哋咧就曾經有啲大男人啊，女性喊就比較多啊，但係大男人咧係比較喊係少嘅。我試過一個好深刻印象就係一個咧著套西裝好靚，佢。點樣靚法咧？即係我都未見過呢種材料嘅，係睇到啲即係啲嗰啲可能啲絲質啊咩咁樣，但係立體嘅喎。我唔知係咪絲質，應該唔係絲質啊。總之係立體嘅，好似啲波紋咁樣交替嘅一件衫嚟嘅。即係著住嗰個西裝係好靚，個質地我都從來冇見過。即係佢又未信耶穌嘅，咁我估佢嚟到即係未必好開放。我就為佢祈禱，我問邊個未信耶穌，佢係其中一個，我就逐個逐個為未信祈禱。當我為佢祈禱嘅時候，佢喊，佢話我感覺能力電流湧入我裡面，佢就感覺即係感覺好好好平安輕散，佢就即刻願意信耶穌，並且即刻作見證，即係神真係好好嘅神，佢係活著嘅神嚟嘅，係可以經歷到神嘅愛。另外一次咧，就有一個路德會嘅牧師，佢又帶一個男人俾我去為佢祈禱。一祈禱佢又喊，佢亦都係感覺到神嘅愛喺佢身上，同埋咧可以經歷喜樂嘅人生喎。你想一日開心啊，日日都開心喎。詩篇90:14，求你使我們早早飽得你的慈愛，好叫我們一生一世歡呼喜樂。一生一世，你想以後都開心快樂啊？人人都想啊，係咪？但係好多人人生好多痛苦，但係你有耶穌咧，你真係有親近耶穌嘅。深的關係，不是只是信耶穌啊，跟耶穌有深的關係，你可以日日都喜樂的，並且你的家庭將來都是會喜樂，你的一生都是喜樂的，同埋靈命改變啊，更新啊。撒母耳記上10:6，耶和華的靈必大大感動你，你就與他們一同受感說話，你要變為新人啊，
即係有聖靈喺我哋身上，我哋可以成個人改變。我以前都唔係好似而家咁迫切，同埋咁有信心嘅。以前咧，我就覺得個個禮拜咪講到查經咁樣，即係仲有啲咩可以做呢？即係嘗試幫啲人，但係啲人又唔係好大改變，即係只能夠努力去做咯。但係而家我真係睇到人去改變，咁我希望大家咧睇到聖靈嘅工作咁真實，睇到神咁真咧，真係會回應神咯。同埋帶嚟心靈醫治喎，喺以賽書內一章，呢個係我哋常做嘅。好多人憂傷啊、痛苦啊、煩惱啊、瞓唔到啊，會經歷到神好大嘅祝福。喺呢度咧，我哋揀嚟睇下呢度咧，睇到醫好傷心嘅人，即係神就係醫好傷心嘅人，安慰一切悲哀嘅人，同埋咧喜樂又代替悲哀。神真係嚟到咧，會叫我哋整個生命係得到神嘅安慰醫治，同埋可以有喜樂嘅人生。曾經試過有一個，即其實我都好有好多人幫佢祈禱有喜樂，但其中有啲係第一次嘅，即第一次從來未試過信耶穌，係就係、是、我同佢講關於耶穌，跟住為佢祈禱，第一次祈禱就經歷喜樂。咁我即睇到神真係能夠將喜樂賜俾人，同埋神蹟除咗咧係證實所傳嗰度啦，馬福音十六章十五節嗰度講到咧，用神蹟除咗啱睇唔到下邊個睇到。證實所傳的道就是呢，神蹟的目的不是神蹟不是我們的目的，神蹟就是證實所傳的道，還有聖靈賜各樣的恩賜。你想得到各樣屬靈的恩賜，你聖靈充滿神就會給你的，神就會一步步指示你有什麼你可以做到的，你願意做，你首先做眼前可以做的，慢慢你一步步就會提升了。還有傳道都是要靠聖靈的能力，剛才我們都看過這個經文，言語作為是什麼作為呢？就是一起讀，神蹟奇事的能力並聖靈的能力使外邦人信服。還有這個哥林多前書二章四節也都講到，用聖靈和大能的名證叫他們的信不在乎人的智慧，即是有聖靈和他的能力的名證的。總括來說就是什麼呢？聖靈可以帶來的工作是我們個個都可以活在這種狀態的，最重要就是不要覺得是有人有，是我可以有。一起說，我可以有的。第一，平安，一起說平安，輕鬆了，勞苦擔重但可以得到安息了。第三呢，可以經歷愛，我人可以經歷愛的，你越親近你就會經歷到愛。心靈醫治，醫好傷心的人。跟住呢，趕鬼醫病，你可以的。當你開始在神蹟中運作，你開始就對你的生命不同的看法。現在我基本上都在神蹟的運作，在香港啦，還有我去到不同的國家，是看著人們經歷神蹟的。有時我離開了之後，跟著他們告訴我，你上次祈禱的人呢，我去肯亞之後回來，他就告訴我，他祈禱之後，即我跟他祈禱之後，他日日喜樂。他回到家，他丈夫本來反對他信耶穌，後來他丈夫都信耶穌，即他就講到他的生命的改變。還有那些牧師傳道都說，他們都說他們的生命很大改變。還有呢，可以有喜樂，喜樂又代替悲哀，跟著一起讀，身體舒服，肉身安然居住。還有呢，醫治失眠，還有呢，最後得著能力。那怎樣被聖靈充滿呢？我們就簡單地跳過一下，我就有一張呢是寫曬出來的。 OK， 來一起讀一下。第一，恨惡罪，求主赦免離開罪。我們想聖靈充滿一定是恨惡罪，罪包括什麼呢？不好意思，就是偷東西罵人那些，煩惱都是罪。有人對你不好，你煩惱，你一樣很難聖靈充滿，你就說他煩惱，他秉爭是他的問題，是不是？我不用被他影響的。那你說我經常被他罵，但你說其實他是有問題的，有需要幫助的，他不好就不代表我要不好的嘛，那你就不要介意。那你用一個方法，神給我一個方法呢，就但我意思不是說他是癡線，而是癡線佬罵你，你會放手的。為什麼呢？癡線佬你知道有問題嘛。而在街上我都試過一次，有個癡線佬完全不認識我的，過馬路，我過這裡，他過這裡，他望著我，跟著他說什麼我都聽不到，罵完我都不知道做什麼，莫名其妙。不過我想想，他都有些問題的，不用放在心上，即我們會不將他放在心上。那同樣罪人都是的， 他的說話出於他的罪性，用不用放在心上？不用，不過你說很難，
咁你好難點咧？你用翻同樣方法就係話佢有啲問題，我唔你就唔好話俾佢聽佢有問題，而係即係我哋知道罪係一個問題嚟嘅，唔係淨係黐線，罪係問題，我哋就接受佢係有罪嘅影響，所以佢鬧我唔緊要嘅，我唔使放喺心上嘅。而係咧，你親近神一定要親近神得力，你親近神咧，你當你經歷到平安喜樂，你就話神祝福緊我，神愛緊我，我就有。我就知道神看重我，神不是離棄我的，神陪我一起的，這樣這個就是信心了。那你就說不用介意的，我用一個極端的例子，譬如你真的跟一個有精神病的人一起住，很困難，那你有兩個選擇，一個選擇就是日日被他罵完之後你就發神經這樣，另一個選擇就是說他有神經是他的問題，他神經病是不是你有神經，你有沒有神經病呢？你沒有，他有而已，那你使不使因為他神經病所以你又犯神經呢？不用，他的神經病是他的問題，所以他發神經你就接受是他的問題，你的心就放手了，你放手呢我就親近神就得力。這件事是很難，事實上很多人，但很多人呢的生活是面對很多有問題的人，那你就學習他有問題我不用被他影響的，這個是一個很重要的秘訣，但是呢未必立刻做到，但是你起碼每天努力，我一有罪的意念，一有猛疾，我知道這個是不好的，我立刻處理，這個就是一個最重要的，就是不要將它放在心上，我知道它破壞性，我就親近神，一起身感謝耶穌，哈利路亞，耶穌幫我，當你在這裡祈禱感覺到平安，你回家每天都是這樣，你就每天都有平安輕鬆。這個有多少個我們為你祈禱你在這裡會經歷到平安輕省的，請你舉手，有多少個在這裡祈禱你會經歷到平安輕省的，請你舉手，有多少個，或者你自己祈禱在這裡，在這裡自己祈禱或者我們為你祈禱的有平安輕省的，請你舉手。 OK 好，那我問你在這裡有哪個你回家祈禱有平安輕省的？都有都有，感謝主啊， Connie 也有，感謝耶穌，咁你就知道你得到寶啦，係咪？咁你保持就得啦，係咪？你日日一起身即係咁樣啦。其實呢個好好啊，因為點解咧？你唔單止要有，你翻屋企都有咧，呢個係好好嘅。咁你就日日保持，你就保持喜樂嘅狀況。咁所以我哋知道煩惱都係要恆護嘅。跟住下面讀啦，一齊讀啊！心愛相信和應用聖經，就係聖經係最好，因為神嘅説話裡面係。那些中國武俠小說不是有說一些什麼秘笈的，是不是那些什麼師傅有個秘笈，那些人就會用盡一切方法 去偷這個秘笈，是不是？但我們不用偷的，聖經 是隨時可以買到的，可以上網免費下載的。可不可以歡喜神的話呢？因為神的話不同普通人的話，神的話是帶有應許的，那些秘笈就說你練啊練啊練啊練，你練十年可能你會練到個 功夫出來，但是你真的神你不用十年的，你一信靠耶穌，你愛慕神，你就可以經歷到神的幫助。所以希望大家，我們有這個秘笈用不用啊？用啊，因為裡面有很多應許，他說了應承你，你就捉實他。第三一齊讀啊，信心相信神很愛我們和想充滿我們，神很想的。第四，長時間用心靈敬拜和愛慕神，長時間很喜歡神，很感謝神，歡喜神。但你未學到怎樣用個心靈，你就喜歡神，神啊你真的好了，你未想到你就開始喜歡什麼，喜歡你吃那些生果，神啊那些芒果真的好吃，那些菠蘿真的好吃，是你創造的，是出於哇神真的很厲害，懂得溝什麼溝什麼溝什麼，整出那些芒果出來，現在它放在它的 DNA 那裡，那個細胞自己會製造出來的，即是怎樣，如果要你設計個 DNA跟住嗰個植物生出嚟，會生出呢啲咁嘅香味嘅，點樣整咧？其實好多食物咧，唔單止好食，係有香味嘅。大家可唔可以諗到一啲你中意嗰啲香味啊？真係咧，好好嘅係嘛 ？B B 嘅香味又都係好嘅，除咗呢啲花啊、啲食物啊，所以相信神好愛我哋，長時間愛慕神、中意神。第五啦，一齊讀啊！渴慕神和渴慕神嘅心意。好中意神，好想有行喺神嘅心意。第五六啦，凡事遵從神和遵從大使命，因為聖靈就係為咗大使命嘅。我哋有呢樣嘢就係為咗更新人嘅生命，傳福音。第七啦，按手禱告和聖靈充滿禱告會有幫助，就係話當你聖靈充滿嘅時候，按手祈禱係有幫助嘅。大家有冇經歷過都幫助啊？即係覺得
有神的能力来到，那你就接受按手祈祷，或者一起集体祈祷。但是当你做处理生命做惯了，我们就个个都训练你们可以出去为人按手祈祷，这样的果效就很强了，是吧？如果我们个个出来和各样的方法，还有用 YouTube， 我们个个都开户口，除了 YouTube 就是 Facebook， 但你就不要上网玩很多，即是不要玩很多，但是你可以接触到人，我放上那些影片，那些人回应的，那这个其实每一个影片都有几百次看的，那些人很多次看，所以是接触很多人的。第八呢，就是处理生命，如果你每天都烦恼，你不可能圣灵充满的，你每天都猛整，不能够圣灵充满，所以我们一定学习去处理生命。大家一起读一次，就是读最左边那里，第一恨恶罪，第二爱圣经，第三信心，第四长时间用心灵敬拜爱慕神，然后呢渴慕神，第六遵从神大使命，第七按手祷告，圣灵充满的聚会，第八处理生命。这样的时候呢，能够盼望你加入这个行列做什么呢？一起读，第一经历圣灵，首先经历圣灵先，第二呢心灵身体得医治，你自己得医治，医治不只是讲你的身体的，而是你的心灵，整个人整个心灵。第三啦，赶出邪灵，即是能够呢去，即是去这个呢，是其实这里讲到，对不起，这里是帮人的，你自己经历了，跟着你帮人，你经历到心灵身体的医治，跟着你帮人心灵身体的医治，然后你又为人赶出邪灵，又帮助人灵命更新，带到信耶稣，你想不想是这样？将来去到天堂，有一班人就是你帮过的，这班人耶稣说就是你帮过他，而这班人又会生更多人出来的。其实帮过我信主的人，他是没有想到将来有一天我会去帮这么多人，他只是很偶然在一个这个宿营听到有成班人个个都叫这个人做耶稣，因为我的花名神给我的，就是这个人这个同学叫我花名叫耶稣，我又未信耶稣，就因为这个花名令到他有很有兴趣，跟着神就感动他，跟着那天早上他就去行完山，忽然间就早回来要去洗手间，就见到我，跟着跟我说，跟着就是这样就开始了。其实他帮我就是那天早上，他都没有跟进我，但是之后呢我就很大的改变。我们其实你所帮过人，将来你不知道帮过什么人，也都我希望我们不要只是做一个受助者，而是做一个被神大大兴起的人，那你的生命就一路一路提升了，是可以提升很高的。其实当你一经历圣灵，能够将神的话语讲出来分享给人听，你就可以越来越提升的。求主帮助我有这个心，可不可以啊？神啊，我可以的，神我可以，可以被你大大的使用，神我可以，虽然我现在能力有限，但我当我越亲近神，越被神改变的时候是可以的。我一起起身祈祷，一起来到亲近神，神啊，我们需要你，耶稣，我们需要你，哈利路亚，多谢天父，多谢天父，放松的，主耶稣，我们欢迎你，多谢天父，你爱我们，多谢天父和我们一起，每一个放松，你都留意在这一阵，可能圣灵就会临在你身上，神啊，我们欢迎你，我们需要耶稣，我们需要神你帮助我们，需要神你更新我们的生命，神啊，我们仰望你，我们感谢赞美你，有你真好啊，主耶稣，我们有你真好啊，我们欢喜你所做的一切。嗱，我们自己祈祷都学习咁啊，我们欢喜神所做的一切，我们欢喜神创造我们，神拯救我们，神感动我们，叫我们悔改离罪，神咧赐俾我们各样饮食，赐俾我们有健康的身体，俾我们能够睡觉享受生命，我们多谢天父。多谢你供应我们，我们多谢你感动我们，让我们经历到圣灵的医治和安慰，多谢耶稣你这么真实来到我们身上，我们需要你，耶稣我们需要你，求主耶稣你将恩典临在我们身上，求圣灵大大充满我们，更新我们，吸引我们，改变我们，将我们完全更新过来，神啊，将我们完全更新过来，我们需要你，求你也都提升我们，让我们有这个心愿意被神去使用，有这个心，神啊，我愿意将生命献上当作活祭，是神所喜悦的，我们如此侍奉乃是理所当然的，主啊，帮助我们，我们这样去侍奉的时候是神所喜悦的，求你感动我们的心，神啊，我们愿意被神你大大使用，愿意带着圣灵的能力去更新人的生命，愿意我们的生命被提升，
如果我们当中有人你说神啊我愿意给你用的，你就向神举手，神啊我愿意给你使用，我愿意付出代价，我愿意更多去亲近你被你使用的，你将你的手举高过你的头，如果你愿意的时候，神啊我愿意给你使用，我愿意给你使用，我愿意呢成为神所使用的器皿去祝福多人。你向神去讲，神啊我愿意，神啊我愿意，不一定是做传道人的，你就是我愿意给神用，神就会用你，你不一定做传道人，不是每一个人做传道人的。你说神啊我愿意给你使用，你向神去讲，神啊我愿意，我需要你，我需要你，求主帮助我们，神就帮助你，神就一步步提升你的。神啊我愿意，当你愿意的时候，神的祝福会临到你身上。多谢主，感谢主，祈祷奉主耶稣圣名，阿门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多谢耶稣。